嘅食法喺全國最少起碼有100種，但係呢個嘢呢，燉雞嘅配搭係一絕嘅，好有個爆特登，真係好適合大家去品嚐，原汁原味雞嘅精華全部掃晒喺度裏邊。我申請做廣東省省份嘅科代表，好味道要識食。大家好，我係豬肉婆芬姐，呢個就係有手就識做嘅世界級美食五指毛肚蒸雞。乜嘢雞都可以做，只要新鮮雞就得啦。呢隻雞呢食粟米大嘅，所以咧佢嘅雞身同埋整個肉彈性係唔一樣嘅。突然間嗰隻雞配合呢個五指毛肚呢個餸絕配。做五指毛肚雞講個要點俾大家，點解咁大嚿雞油我唔搣走啊？蒸雞嘅話咧，必須留翻啲雞油，呢隻雞先係夠香。啲雞係要有雞油先好食噶嘛。如果你搣咗佢出嚟冇晒嗰啲油咪唔好食咯。蒸出嚟如果多油嘅話，你就撇晒佢就冇問題噶啦。但係做之前啲雞油一定要保留翻。前邊呢兩碟嘢呢，很多外省的朋友都不知道的。嗱，這個呢叫做五指毛肚，在南方很神奇的一個植物嚟的。有山就有油的。五指毛肚呢就係嗰啲葉裏邊有5隻指，如果6指就6指，7指就7指。但係我哋最常用呢就用5指。五指毛肚呢有2種，都係根部，呢個香味係好獨特嘅嗰個植物嘅香味，好有椰香味，外表黃黃地色嗰陣先係出味嘅。呢度呢個味道就冇咁多噶啦。如果講營養物質嚟講呢，就梗係要粗啲，都營養會高啲啦。其實呢兩種，你覺得人邊樣好呢？評論區話俾我聽。你唔好睇佢生得咁樣啊！食五指毛肚嘅人真係會愛上咗佢㗎，就好霸道嘅個味道，同咩食物都可以碰撞到嘅。但係最碰撞到就係隻雞，絕配，可以當佢好似成藥材咁打邊爐，乜嘢都唔使擠，就擠2塊薑片就得㗎啦。飲起啖湯上就好清甜，隻雞上就好好食。點解芬姐會介紹呢啲呢？就係因為呢排成日落雨啊，濕重啊，就食呢啲呢。其實我哋做餐飲呢，係要了解食物，我哋先做得到好嘅菜式出嚟嘅。我嚟講，明哥嚟做，明哥呢個餸有咩講究？冇喎，老細，按照我呢個步驟嘅話，人人都可以做噶。有手就得噶啦，開波！煙味先，落少少嘅雞粉啦、鹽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先係食到雞嘅原汁原味嘅。其實啲真正食靚雞嘅簡單嘅做法嚟，越好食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廣東人烹調嘅理念啦。仲有一樣最細節嘅就係話，五指毛肚洗乾淨之後呢，就要蒸下佢先，等佢出味，令到嗰隻雞容易去吸收。如果想佢更加香呢，呢啲就唔使浸噶啦，就係擠喺度呢，就 OK 啦。蒸雞20分鐘就 OK 啦。想知道隻雞熟唔熟呢？一撳佢就清汁流出嚟就得啦。哇！試試先呢，哇，香噴噴啊，好有雞味，好清香，好有個爆特登，原汁原味雞嘅精華全部掃晒喺度裏邊，好有椰香味。呢隻雞同呢個五指毛肚係配合得天衣無縫。其實呢啲汁水唔好要剔出嚟啦，全部嘅精華係晒嗰啲汁裏邊。哇！飲一碗呢啲雞汁，勝過你食咩冬蟲草啊！五指毛肚呢個椰香味真係好適合大家去品嚐，呢個香味係好獨特嘅嗰個植物嘅香味，令到呢隻雞香啪啪。怪唔得啦，無雞不成宴啦！如果講做雞嘅話，廣東人係最叻嘅啦。相信我，呢個就係全國百姓都中意食嘅味道。